deadline 到啦，點算啊？其他公司都諗到新嘅 product 啦，但係我哋哈根達斯仲未諗到，點算啊？喂，做個俾我，垃圾！快啲啦嘛，要盡快交貨啊！垃圾你做啊！唉，點都要唞下氣㗎。唔理啦。唉，揾阿陳打場波先。嘢啊！入到先算啦。喂，請我食嘢。請你食 Yoga。我要哈根大沙。Yoga 好味啲啊。哈根大沙。Yoga 啦。哈根大沙。唔使多謝。做咩啊你？夠膽你咪試下咯。我就試俾你睇。哇，好極喎！咪試下先。哇，掂喎，真係有味㗎。喂，唔該晒啊！我終於諗到個新嘅 idea 啦！原來哈根達斯加乳酪係可以咁好食㗎。哇！想體驗乳酪雪糕新口味，快啲嚟哈根達斯啊！